邊個使徒咧係最好食嘅？即係首先我哋而家第一個覺得 S tier 好食嘅使徒就係豬分，係因為佢有呢、個薰衣草嘅味道。係我好同埋我好想含佢嘅精。OK， 繼續。OK，我哋 A tier 咧，我哋覺得好食就係 Lilius， 係咪啊？我唔記得點讀寫啊。唔緊要啦，日文啦，莉莉絲啦，莉莉絲啦叫。係咪莉莉絲啊？係啦，係。咪錯我唔想錯咗俾 A 粉屌。喺十字架上邊嘅龍蝦肉有啲詞。話說我哋點都係唔啱啊，因為佢係使徒嚟嘅，我哋食佢應該點都有違聖經乜宗教嘅。冇啊，我係冇啊伊斯蘭教徒。豬啊！激咗啲，我叫你豬啊！叫你老咁我哋你覺得第10使徒會係食落係點樣？我未諗到。我諗一諗先，我望一望佢個樣。橙色有個眼睛嗰個，嗰個可能好食喎，嗰個。好屌啊！嗰個，我覺得似隻雞。都係一個即係睇太空嗰度，即係佢可能有好多輻射啊佢。唉，微波爐我覺得啊！以毒攻毒咯，跟住擺落微波爐煮。我覺得佢似雞肉咯個味。係啊係啊，佢因為有對翼咯佢。同埋咧個重點就係咧，佢隻眼唔食得，但係佢個邊應該好食嘅，係啦。即係大指裙邊咁啊，可能。嚇！佢而家就咁睇佢個邊，佢似係頭髮之類嘅嘢嚟嘅喎。但係佢似有彈性嘅肉嚟嘅，應該係頭髮啊，有味嘅，我覺得頭髮應該會好飆嘅，即係飆，好似第9使徒啲曱甴啲頭髮咁樣，飆聲好硬，佢個味道好硬。我係會擺 E tier 嘅。E tier 你覺得係？我唔知你哋。我自己覺得咧，佢係啦，即係佢類似係佢類似咧你小學會買嗰啲啪手錶啊，佢個質地應該係咁咪膠咯，咁咪成嚿膠。係，但係佢應該再軟少，佢係有彈，比嗰啲再有彈性少少。咁所以係我眼中咧，就好似掹咗佢個時鐘啦，即係隻眼啊，代表掹走隻眼，然後就剩低個皮，但係個皮可能好似雞皮咁樣去炸或者煎咁樣，但係都有泥膠味。嗰啲咩咧？鳳爪咁樣，隻眼仔或者嚿骨咁樣。隻眼係嚿骨啫。啊！呢隻我真係覺得佢會似係一嚿膠咯。佢係膠嚟嘅，我都同意呢一 part。咁所以我唔會覺得好食咯。我諗到佢點樣。但係可能佢嘅膠係骨膠原嗰隻膠咧。佢嗰隻膠似泥膠嗰隻膠。係，我都覺得似泥膠嚟嘅，所以就係啪手錶嘅樣。E 啊，可唔可以哀求一個 D 啊？佢應該炒落應該 OK 嘅。你點做？我俾個位你諗下，佢就可以點樣煮呢個泥？如果佢係泥膠嘅話，如果係泥膠，定係其實喺你眼中你覺得佢似花膠？就係攞嚟燜湯。你係咪覺得似花膠？有硬嘅花膠。我覺得佢1號同學，你覺得應該點樣煮佢咧？你要說服到我，佢唔係一嚿泥膠。點講好咧？因為我覺得佢應該係好食嘅，但係你諗下有啲咩係一隻眼或者咁嘅物體冇手冇腳咁樣？我大概諗到係雞泡魚豬類嗰啲咁嘅嘢。我覺得可以剁爛佢，整成肉泥。你下都係咁做，唔係點？即係冇啊！你其實 App 嗰啲都可以咁做。我諗下先，你當可以蟲咁樣對待啊？即係你諗下，你係似飛嘅咧，定係水入面啦，定係似昆蟲嗰啲，定係似蛇嗰啲啊？哇！佢似係雀仔嘅，即係你都講到雀仔，你認真嘢。佢係嗰啲。因為佢都飛到外太空，咁佢係一隻泥膠雀仔。我飛係雀仔嚟噶啦。係，但係咪冇計啦？呢啲直白嘅直觀感。咁如果一隻飛嘅泥膠雀仔，嗰嚿成嚿磚咁開第5使徒哥，你講似啲雀仔啊？我睇下先。
嗰個咧嗰。個係 UFO 嗰個係啦，因為佢冇翼啊，主要係飛喎你諗下第十使徒咧，佢啲衛星嗰啲系統咧，可能係一個識拍嘅翼咁樣，係啦。咁同埋咧喺泥膠呢方面咧，我點諗都唔覺得好食嘅，所以唯有咧可能係要雪一雪硬佢咁樣先至啄。即係專只要揾方法去蒸乾佢，抽走晒啲屎調味料嚟啊，可能係直情係。你深烤可以令係啊，即係佢嗰啲可能嗰啲泥膠啊，即係或者佢嗰啲眼啊嗰啲係你可以整乾佢，然之後咧就可能變咗好似嗰啲堅魚粉咧，你可以外嚟開湯咁樣。但係或者嗰啲 send 到 miss 咗邊 part 啊？你話嗰次係你咪先咪曬乾佢啊？係啊，即係隻眼啊，可能隻眼可以外嚟入藥嗰啲中藥成分咁樣，但係你唔會直接外嚟食噶咯。哇！但係如果就即係你知嗰啲係中藥係都有噶嘛，即係中藥有豉會曬乾咗啲咩草啊？係啊，或者曬乾嗰啲蜜蜂啊，應該係腥嘅喎，係咪啊？入藥，但係如果係咁，即係入藥嘅嘢，佢唔係食嘅，佢係入藥。咁入咗藥啦，佢可以攞嚟煲中藥啦，可以飲啦，但係都唔代表佢好食咯。係冇錯，因為中藥苦咯，咁樣我覺得係苦咯。如果中藥都可唔可以整藥線啊？佢可能有啲營養價值咯，即係嗰啲人參雞湯嗰啲可能煲落去咯，可以。有啲甘味咁樣可能。係啊，冇錯。但係我聽落咧，我聽落我都係拜醫書。首先我個原因係嗰個泥膠狀好難剝啦，就係泥膠你唯有室溫整到佢乾啦，但係你知都乾咗嘅泥膠，亦都唔會好食啦。第二就係佢隻眼嗰啲可能補身啊、藥用咁樣，但係屌藥用就藥用，你擺藥線雞煲咁好食都係嗰個雞而唔係個藥，咁就冇計啦。冇錯，因為我哋呢個 TAD 係講緊佢好唔好食。係啊，係啊，我有重點，所以我就糾結個位就係好唔好食咯。咁我明佢可以煲藥，唔好，但係佢唔係好食咯。佢唔好食，佢唔好食，可以食，但係唔代表好食。係啊，係啦。我哋唔係討論佢有冇營養價值，冇計。可能佢真係好有營養價值都未定，補眼咯。我懷疑都好補明目啦，係啊。係一定明目嘅。橙色咧，橙色諗起紅，即係胡蘿蔔。胡蘿蔔啊嘛，係嘛？補係啦，養眼啊！養眼。即係但係好食嘅嘢就好咩？好食嘅嘢未必健康，健康嘅嘢都未必好食。但係你食咗佢就可以隻眼放激光，由地球以外射落去人哋個星球。俾翻少少 credit 俾呢個第十使徒，可能佢係營養價值最高嘅，可能係，但係未必係最好食嘅。但我唔記得咗佢攻擊方式係點樣，係咪揦埋一嚿先攻啊？一嘢壓落嚟咯，一嘢壓嘅啊！屌，記錯激光。佢係即係佢壓落嚟㗎，係咪啊？我唔係好記得隕石咁樣，隕石我要睇多次。跟住三條撲街嘢撐住佢咯，要。係喎，用 AT 頂住佢啊嘛，佢哋係啊，仲有一個拎盾咁樣組盾。咦死啦！呢個係第十使徒吓？點解我就咁揾第十使徒揾另一隻嘅？我可能舊版有一啲唔同嘅。係咪新版舊版啊？呢個係新版舊版呢個係。因為舊版咯，而家成張圖都係舊版。OK。因為你等陣我 send 幅圖出嚟，因為我第十使徒係揾到呢一隻咯。但係嗰隻係手機 game 嗰隻嚟㗎，我覺得係。我揾到呢一隻咯，第十使徒嘅話，我都見到啊，但係呢隻因為我係跟個圖，但我跟個圖揾，所以我就可能呢隻係同什麼之塔限定嘅咧。咁原本嗰個第十，我揾到啦，我揾到幅圖啦，係壓落嚟噶，屌，我揾到啦，終於。哇，咁什麼之塔呢個第十使徒係乜柒？等等，我 send 出嚟先，我見到啦，係壓落嚟嘅。哇！大石砸死蟹咁樣，佢就係死蟹。哇，其實可能係蟹咧，算啦，佢個樣太似。佢呢個得幾點睇都唔似蟹，你冇玩我啊？佢隻色可能係蒸熟咗嘅蟹。唔係呢排咪有隻蟹咧係打橫過，好似呢個手柄咁樣噶。你講到所有蟹唔係打橫過，唔係佢個手柄突出嚟咁樣噶。大把啊！你啫，大把的蟹。咩蟹啊？揾下先。咩蟹係啊？打橫丁蟹。我怎揾打橫行嘅蟹？你可唔可以將我好閒字噶？咁打橫係，你繼續講，我揾下先。OK，我交呢個重任交俾你。話說第一使徒係咪就係第一使徒係咩嚟啊？
係咪光之巨人係咪？發晒光咁？定定真字老母啊？第一視得係咪佢似佢又唔係人類啊？睇下先，第一視圖。第一視圖咧就係巨大嘅生命體。亞當三 Guys，我揾到啦。哦，屌！原來第一視圖就係亞當喎。3同17視圖都係亞當產生。第二同埋但係人類係由莉莉絲第二視圖誕生。咁人類係第幾視圖啊？14啊？人類我記得係呢度所有視圖裏邊嘅最後一個視圖就係人類咯。我睇下先，我睇下即係全人類啊嘛，係嘛？係啦， Yes。即刻快速揾下先。哇，話說咧，嗰個水曱甴咧，原來叫雨天使喎。雨天使，但係你一啲落雨嘅雨你一啲優雅成分都冇。哇屌！唔通佢曱甴天使咩？啱啱話咧好難食嗰個泥膠天使咧，我睇翻啲圖咧，係睇翻其他圖佢個樣有啲似妖怪手錶。你睇下，快唱翻首歌出嚟。妖怪咧，我點撚知點唱？吓？呢只係唔同一隻嚟嘅咩？哦，第18視圖呢嘢係第10視圖，李林呢嘢係第10視圖。我上面隻蟹啊，同佢差唔多噶。邊隻蟹啊？哦，上面隻蟹係喎。呢隻蟹叫做桶狀飛輪蟹，亦稱為 lollipop crab。去邊 part 似叫做 lollipop Mr. Crab。就會似呢隻妖怪手錶蟹。哇，好，我覺得喂好 anyway，我覺得好撚 goofy 啊！我三覺得第一個人頂隻眼咁我覺得第一視圖係食唔到咯，係不可食用咯，直頭係。即係佢似一個太陽咁樣，係咪？好難。係啊係啊係啊！睇下佢個描好述先。慘口啊！能量太高喎，個能量你掂佢唔係一個你掂落去，你會辣死你咯。係佢就係巨大嘅光翼咯，會有，即係佢就係一道光啦。呢個亞當，即係你唔會星你唔會想像到你自己食一個熒光棒噶嘛？唔係，但係熒光棒都有眼你話會做嘢咯，呢啲係。但係佢真係一個光嚟，咁就食唔到。所以係真純粹係不可食用嗰擺 F 咯，呢個真係食唔到咯。咁但好啊係如果稀釋咗佢，會唔會好似擘大口食太陽咁樣？唔係，即係唔係吞。你試下稀釋咗熒光棒。棒又食落肚得唔得？唔係。阿何九，我覺得佢會發光係因為佢個温度好高，哦。哦，即係佢温度高到佢會發出啲光波出嚟咧，係即係好似真係好似食太陽咁樣，你係太熱啦，你係可能降咗温嘅話，我覺得會變盔甲形狀咯，係。盔甲型降咗温咁如果盔甲型食佢嗰個核心咧，核心，我覺得你講核心，我都覺得似係一種啫喱實，即係有少少豬紅嗰種狀態嘢咯。如果你成日講核心，或者似嗰啲胚胎，好似嗰個BB 胚胎咁樣咧，啫喱型咁樣。agree 嘅嘅， ，agree 嘅。唔會似好似蘋果脆卜卜嗰種嘅係。心似啫喱，我 agree 嘅。邊個似啫？佢唔係喎，核心會呢個核心啊？但係佢個核唔係等先，佢核心會唔會類似就係你類似牛嗰啲內臟嗰種感覺咧？再實少少咯。但係我覺得個核再細少少心可能會好苦啊，因為佢太高温咧，所有烹調咧，去到一個太高温，你都係燶嘅嗰啲苦嗰啲味係啊，即係應該都係唔好食嘅嘢都係。係，你講所以苦我以為金嗰隻苦添。所以都係，所以都係 F tier 噶啦。燶嗰啲苦啊，我懷疑係太高温啊，真係係啊，你即係呢個係你冇睇高温燒滾添喎。係你冇睇過啲嘢一齊啲係啊，唔好，真係唔好。致癌咯，呢個食落肚應該係你哋覺得佢核心係咩味啊？苦咯，嗰啲苦味。我哋啱啱講完苦味嘅，你就係成嚿咪包我袋咩味？成嚿牛肉燶咗嘅味。係啊，似係嗰啲味。OK。你喺你去食牛角，然之後食到最後尾，發現仲有一塊牛喺你個盲店嗰度，就係你嗰隻味係嗰個味，係啊，冇錯。 OK，咁啊擺 F 噶啦，冇啊，你係冇法食 F 用。啊 F 啊，太差啦。咁我啱啱咧就係分咗神咧去揾呢個，去揾嗰個胚胎咧，其實都係亞當嚟嘅。咩配到哦？你哋咧即係擺喺手度。係啦，咁係因為阿蕭啊，我唔知點傳啊，燒藥丸。係啊，蕭若元啊，SEELE 啊，邊個燒啊？即係嗰個靈魂組織啊。
哦 sell 係 sell 咪讀 sell？喂My Face 大師啊，我想問嗰個點讀啊？係咪 C 嚟啊？ C 嚟 Stanley 我我冇記錯係德 Stanley 文嚟嘅，所以我唔知英文應該要點讀，佢再跟翻去嗰個動畫嗰個發係叫蕭若元啦，唔好煩啊。好啊，有咁多個蕭若元係嘛？係啊，咁原來咧蕭會員嗰個胚胎咧就係俾阿蕭若元咧去還原翻嘅，喺第二次嘅衝擊爆發之後，咁就將佢擺咗喺樹枝裏邊凝固咗喺。OK，第七使徒，係啊第七使徒係而家即係第二行最右邊嗰個，陰，我唔知係咪陰天使啊，定唔記得咗。我當佢都係甲殼類咁樣咯。我覺得佢似種果實啊，屌！嗰啲佢似 One Piece 嗰個紅人，會踢晒所有主角去唔同世界嘅嗰個大紅人啊！佢個軀幹好似。我覺得你拆咗佢嗰個，佢有少似蜆嗰個概念。你拆咗佢外殼，佢裏邊應該係有個腍嘅肉嘅。咁應該真係試食蟹噶咯？你咁講，菱角係都有少少似。有冇如果係咁，蟹黃啊好似如果係咁，其實應該唔係話特別差。呢個俾你睇下先。見到呢樣嘢，哇！真係冇，我而家見咩話？蝙蝠射精你揾緊啲咩？唔預我。 ，bad nut，即係好似佢咁樣咯。我唔知點講咯。蝙蝠 nut，holy shit！你講即係邊個偏鋒？咁係咪其實佢裏邊個果實係個果肉係腍即係爽脆嗰種？佢嗰個果實比較似可能芋頭咁嘅形，嗰個質地，或者似馬蹄嗰種質地咯。哦，咁即係可能係咬落係爽嘅 Yes， ，make 因為佢 sense。啲動作好靈敏啊嘛。哦，係，我估鳩估啊，呢啲真係唔係冇啊！我哋其實呢度全部都鳩估，你而家先發現。嚇唔係我啱啱食過。唉，就咁咯。啊，下一個咁佢就係蟹下一個咯。咯咁蟹點咧？應該好食嘅喎。唔係，我覺得會似係類似難食頭先講嘅啲蟹咯。嗰種比較爽嘅果肉，可能係蘋果或者 A 啦，或者頭先講咩？頭先你頭先做講咩爽嘅果肉啊？記得我淨係覺得似蟹咯，冇乜似果肉。所以咁如果咁 A 咯， A 應該啦唔食，A 啦。係喂，如果咁佢個樣咁兇神惡煞，但係意外，我覺得幾意外嘅。佢個樣係咁撚樣，但係原來可以擺 A 嘅，因為佢多肉咯，主要係，而且硬殼背後應該係柔軟嘅天堂，而且佢個蟹黃我估係正中心呢個。啊，不過有啲似學狗嗰啲又話似可能蘋果嗰隻 feel，所以係可能甜唔通裏邊甜甜地可能。咁甜味啊佢，但係咧佢我睇翻啲描述咧似係食緊呢啲 Android 機喎，因為原來佢係雙核心結構。佢係咁我想問 Android 機係咩味咧？又雙核心關。Android 機係咩？ Android 機我都係苦味似橙皮味咯，唔好味嘅咯。再加啲橙皮添。雙唔緊要啦，食落都高科技有益身體啊。不過講緊好唔好味嘅話，應該都好味嘅。佢個樣都好味嘅，即係唔計佢恐怖嘅頭，係啊，切咗個頭嚟食啦。即係當蝦咁食係咪？係，唔係佢。 OK 我唔會啜佢個頭咯。著佢蝦頭係啊。啱啱 OK，講緊胚胎，所以我想你評埋呢個胚胎型嘅第一使徒。我覺得呢個似胚啲胎咧，我有個諗法就係咧，大家有冇聽過越南有一種食品咧，叫做鴨仔蛋？有哇，好撚核突！我記得，哇，我好驚。係你有冇食過？你有冇食過？我梗係唔會食啦。呢個咧就真係叫做哇即係好，即係叫點講？哇！即係我覺得又係有啲似食內臟，即係你中意嘅人就好中我覺得意。唔會唔係內臟咁簡單㗎啦。內臟咁簡單，佢真係食一個生命。佢應該有埋骨喺入面㗎嘛。係啊，哇係一個
即係你啲嗱，我又有個越南同事有講過，佢話好好食嘅，因為咧係會加埋嗰啲調味料咧，唔知點樣一嘢攰落肚咧，有啲啫喱咁樣，係啦，即係佢話係鮮甜嘅味道嚟嘅咁樣。唔得我哇！我咁但係即係我真係覺得好食咧，好食呢樣嘢咧，除咗你講緊嗰個嘢食嘅味道之外咧，你仲要考慮食落去嗰陣時嘅嗰個人嘅精神狀態。 OK，係啊，即係類似如果果個心情差食龍肉都冇味嗰啲啊。係啊，冇錯，所以我覺得呢個胚胎係一個問號嘅 tier，即係佢可以好好食，但係你唔中意呢個，你唔中意呢個咁樣嘅食物嘅形態嘅人咧，係啊，就會擺 F tier。起雞皮喎。我覺得佢有少似我哋理解嘅皮蛋咯。如果你講一個 level 去諗嘅話，唔得啊！佢你定係唔係咁簡單第一咁樣臭豆腐。類似嗰個 terms 咯。你哋要考慮埋佢係好多骨，而且你係食緊，你食埋成個生命體，即係你就算講皮蛋，你都係食緊，你係食緊一個雞仔形態嘅一個皮蛋。呢骨應該係軟骨嚟嘅，未成型嘅，係啊，冇錯，係啊。雞軟骨呢個真係唔得呢個。你擺出呢個框出面得唔得？問號啊！問號啊！唔係，但係你要知道，可能有人有越南人中意食啊嘛。咁如果我哋有越南受眾嘅話，呢個我哋咁我哋而家講緊我哋呢4個人嘅 tier list 啫嘛，呢你考慮埋啲越南人咯嘅啫，你考慮埋啲越南好啲喎，E 好啲喎。 E 啦，因即為係你 F 嗰啲係比較似係真係冇可能食入口嗰啲嘢。嗯不可食用咯，完全係。不過咧，我係啦，E 嘅話就比較似口感個問題腦咧係諗啲完全超唔同嘅觀點咧，就因為咧佢係個形狀啦，同埋當時佢有隻畫面咧眼啊就係雖然有眼，但係佢係骨嚟嘅，佢個樣片，所以唔知我當時諗咧食落應該似曲奇嘅。 What the fuck？你係咪因為有個碟喺度啊？然後你覺得佢個型好似藍罐曲奇裏邊嗰啲唔係嘢啊？係因為當時佢係用樹枝啦，即係呢啲膠去包住，而且放咗好耐，好似係變咗有包裝嘅。係啊，同埋佢當時個樣係有啲似化石嘅，所以如果要都係食脆口啲嘅。係啊，我會覺得好似曲奇餅啊， OK，係啊，但係咧大部分人都覺得，而且咧阿 Admin 7同埋阿 My Face 都講到雞仔蛋、鴨仔蛋咁就即刻降咗反胃啦，係啊，反胃唔得，唔係甜。我覺得係遲嘅呢個鴨仔蛋呢個理論，我覺得係可取。好撚啱啊！鴨仔蛋就係揾。我覺得有次可以真係有冇興趣一齊去越南又試呢咁撚戇鳩嘅我唔嘢。撚食啊！我唔撚食啊！屌，雖然聽到軟骨咧有少少心動。有邊個唔想食？有邊個想食？唔係你唔會想試一次咩？我會有少少嘅，但係哇！但係係咯，你問我我我有係逼嗰下咯，我要。即係想試一次咯，屌唔係話之後會再食啊，真係起雞皮試一次啊。哇屌！即係好似老鬼食千年蛋咁樣。哇！好撚嘔心啊！主要其實係有少少道又唔關，即係類似道德少同少嘅都好似有少少認過意知同埋美觀咁樣，就係你食緊成好似僵屍食人咁樣咯。係啊，係即係你俾出你話同你成個講人吞買隻雞佢同埋食一個未出世嘅雞咁樣，你會覺得食未出世嗰個係會難過啲嘅個係啊，心理仲有關口。你如果鴨仔蛋，我正常人見到我應該會再煎一煎、炒一炒佢先，但係你而家係講緊冇啊你要生食啊仆街就生食到底好撚癲係咩調味會令到你？我嗰次係啲懲罰遊戲會有我今嘢咯。日定元堂嗰陣時係生食定係擺落隻手度，定係兩個 version 嘅都有。你我記得啱 Google 我記得佢咗直接吞落，佢咪直接吞落肚啊？佢冇直接見吞油，我見到佢隻手有眼嘅喎，我見到雞仔蛋愛好者定元堂，可以整個鴨仔蛋、鴨仔蛋愛好者，我之後出完整條 meme。收皮我而家整啊仆街！你而家我知你而家用緊 Photoshop，所以你整唔到。你有料咪整咯，你講咗成年啦，都冇一個精華出嚟啊 Admin 7。真係，我都錄咗咁耐，你一個精華都冇剪過。你成日你唯一講咧就係講咯，然後你又唔做，你就係話要剪精華，你都講咗，你都講幾多次啊？絕對俾嗰第56次啊！啲自負原則嗰我啲再講作者講。你係啊，你要 just do it 啊，please。 OK，係啊，你該呢三日你要落，內整一唔該你，條片唔該你快啲，唔該你快啲落 in 剪一條精華出嚟。就今晚。好啊，
今晚即刻瞓。聽住先。O K，下一個使徒，我哋唔好再嘥時間啦。好，第八使徒咩嚟嘅？其實第八使徒，第八使徒係我知其實第八使徒係咩嚟？係咪就係嗰個嗰我個睇唔到。嗰叫咩啊？電腦病毒啊？唔係病毒已經擺咗 F 噶啦。我睇下先。第八使徒會唔會關燈強制開 EVA 變咗 dummy system，然後錯殺咗？嗰個唔係病毒咩？唔係，嗰個唔係電腦病毒，電腦病毒係阿國城美利同埋佢家姐一齊搵到啦。如果呢個密度係啱嘅話咧，佢係類似魷魚嗰啲海底生物咯。哦，如果你問我，明日香變黐肥大肥婆嗰一集，因為要裝好多水深入去地係啊岩漿嗰度嗰一集。喺個地底入邊噶嘛，係咪？係啊，岩漿受喺熔岩入邊啊，係啊，就係要攞條冚家拎一號出嚟，係咪啊？係啊，唔係冚家拎啊，係咪直接殺佢？咩啊？嗰陣時唔係就要入熔岩去攞嗰個雞仔蛋出嚟，係咪？係，我記得係佢本身的確佢本身係一個雞仔蛋嚟嘅，然後咧就話咩無啦啦突然之間成長咁樣，哦，之後就變咗做魷魚咁啊，可能係。哇，都偏嘔心。嗱，但係即係我對佢嘅幻想就係佢係海產，但係咧佢可能係屬於啲深海生物咁樣嘅類型，深海少女啦，本身個樣岩岩潭嗰啲咁樣。係，我就覺得就唔會去到好食啊，一定。佢應該係好似佢係會淡得嚟，佢係好有好多腥味咯。腥咯，係咯。所以我會買 E tier 咯。你問我嘅話，同埋佢冇照過太陽咧，即係可能冇照過太陽，就嗰個味道係更加野性野味啊，係。哇 shit！佢海味，我會覺得似係地獄鴨仔蛋。我諗下先個味道，可能似係嗰啲咩安康魚嗰啲味。係啊，嗰啲燈籠魚係咪啊？係冇錯，燈籠魚可能係啊。等先，你食過燈籠魚嘅咩？嗰啲我聽過個形容。我哋都冇食過屎肚氣，都係 feel 下。唔係 I mean 我你就會食過燈籠魚，我冇食過燈籠魚，我唔知咩嚟。我都唔知咩嚟，我而家即刻 search 緊。我真係唔知點樣食嗰啲嘢。即係隻眼係發光，然後佢嘴有牙尖嘴利，生晒刺咁樣。我諗深海嗰啲係咪啊？燈籠食落去應該。我意思係會食落會點樣咯？燈籠魚，我真係冇想象。應該唔好食咯。我係想象唔到咯。同埋撈，因為我哋以人類撈翻上嚟咧，佢會因為水壓而會壓到好似肉渣咁樣咯。聽講水滴魚本身應該都好靚，即係冇咁樣衰，純粹拉翻上嚟。咁多位，咁多位。安康魚咧 ，yes，原來咧佢嘅魚乾咧係好食嘅喎。安康魚光，佢個乾啊，乾啊，係好食噶個 liver 係黃色咁樣噶，係應該係啊，蒸係可以外嚟蒸嘅，擺個蛋嗰度蒸嘅係。哇，其實都幾得難買喎，安康魚。咁可能係好食嘅，老實講。如果係咁嘅話，深海食品，但係咧就即係要睇下嗰個嗱，呢啲通常魚乾呢啲咧係點解好食咧？係因為佢生長嘅嗰個環境咧，嗰啲水質啊好啊。咁差。咁但係如果佢喺岩漿入邊生長，我相信佢魚乾呢啲係食落係岩石咁嘅味㗎，絕對係。因為即係大家都知道海鮮咧係好受佢個生長環境影響嘅，個味道會有海味噶嘛，咁可能佢會有岩味咯。係啊，即係你幻想下啲重金屬啊嗰啲，即係嗰啲味道啊嗰啲。一講重金屬即係癲㗎啦。你去沙灘咧，你唔小心食咗啲沙嗰啲味，可能就係嗰啲味咯。蜆有沙咁樣，食沙有蜆咁樣。海底係唔 OK 嘅，係唔 OK 嘅。咁佢同第五使徒一樣，都係少少金屬類嘅嘢，熬湯又唔係好熬到。係我懷疑係 OK 嘅，係。即係金屬味嘅魚乾啦，主要想食嘅話，連啲肉。如果佢真係似海底鵝肝，佢純粹會係好腍咯，係咪食嘅？好腍嘅。應該係好油咯，可能。
好油咯，係啊，好油，嗰啲油可能係正岩稠油層嗰啲油嚟㗎，係哇！食完一定要飲好多水。即係地溝油，嗰啲油係碳基嗰種油啊。係類似係嗰石油啲即係唔得嘅嗰啲食落去咧，你成個口都已經係嗰啲味嘅，然之後你又我覺得呢個方向啱，因為佢有啲而家我哋去到就係佢生長同埋活動嘅嗰個地方，佢係唔會令到佢好食咯。佢嗰個水質，冇錯係冇錯冇錯所以就擺 E.T. 啊，我話，exactly 我覺得有少少似薩爾達咧嗰個肥佬嗰個族咧，火山族嗰啲人食嘢咁樣咯，食岩古龍肉石乜要？佢要食岩石。咩？我佢咪食岩石啊嘛話，係啊，即係好似咁，我哋食佢就好似要食嗰啲岩石咁樣要。係，佢所以咪岩所以點佢咪岩石肉定岩漿肉？唔記得咗，岩漿石所以真係石頭嚟嘅就唔中意。係即係佢堅係食石咯，佢哋喺度勁啲。食屎啊！佢真係所以調咁差咩？翻轉講，點解第六使徒可以擺 ST 啊？因為我相信啦，即使係經歷咗呢個 First Impact 之後咧，日本嘅嗰個水質咧，嗰個海嘅水質應該都係好噶，係啊。所以第六使徒嗰個味道就係你幻想你喺日本食海鮮嘅味。嗯，唔差。啱，呢個真嘢，都我係我 agree 呢個，我 agree。咪係真係嘅，冇得搏嘅呢啲海產嘢。係啊，誒，咁咁而呢個誒放咗岩漿產咯，即係我哋啱啱講嗰個岩漿岩漿產產嘅味道就真係麻麻地啊，就真係係啊。 OK，好咁冇計啊我哋而家去到，我而家做可唔可以擺啲咩？佢係 D 啊？佢有冇咁像嗰啲泥膠嘢咁難食啲啊，啊，好啦，俾嗰啲 C 你，俾嗰啲你。 ？D 啊啱嘅 D 啦，D 好啊。 D 啊 D OK，的確冇泥膠咁難食嘅會。係第九使徒，係咪講過類似蟹咁啊？水曱甴誒例如啱啱講。水曱甴，OK，水曱甴，水曱甴誒得。似咁水曱甴食落點樣？好少肉喎。水曱甴好少肉，係係直情唔想溝嘅感覺。我覺得佢入面真係好似人在野嗰啲蟲咧爆漿嗰種感覺，佢係冇肉嘅，得漿死因為啦！你佢攻擊嘅方法都係咧，好似眼流嗰啲腐蝕嘅眼藥水，跟住就揦好核落個突，唔得，真係好核突。因為佢流出嚟係類似有啲好強嘅酸性嗰啲，係屌，咁佢應該冇有啲液乜部位體啊嘛可以食噶啦。係啦，所以應該似酸嚟。鐵子咁嘅東東咁樣咯。FT 啊，你連食唔到啊你煮都煮唔到，你個 pan 會因為佢嗰啲強腐酸咧蝕啊，係穿咗窿腐蝕太強，佢整到。哦，理解。哇！佢真係咦？咁但係咁先，如果我哋有方法放走晒佢個裏邊嘅酸酸性液體咧，係啊你強酸，佢佢淨係得翻啲肉。你話你炸嚟食咯你想食異形嘅肉啊？咁係咯，咁如果炸嚟食咧，我哋淨係攞啲肉又攞出嚟，我覺得落喺炸粉度食啲大陸佬咧，好中意炸蟲仔咁樣咯。你當純粹得個口感波脆咁樣咯。哇！佢食哇咁其實頂盡都係我個腦 E 喎諗到佢陣味係醫嘅咋，其實係啊，你俾咗你都係醫。頂盡 E 咯，咁頂盡佢 E 蟹裏邊嗰陣有時會搣到嗰啲皮咯，嗰啲黑色嗰啲皮，咁 F 咯，咁唔諗啦就係冇乜嘢好食咯，就係，F 咯，冇啖好我食。我都覺得係冇咩好食嘅。好似越講越唔好食啊！仆街。係，唉，我有啲失望嘅，估唔到裏邊係成堆強酸咁就算放走都冇嘢食，好啊！你係食空箱咁好樣可惜。唉係，完全冇烹飪機會。同埋有另外一個使徒咧，我都係認為係冇辦法被食用嘅。咩啊？係個光環係就係嗰個光，即係嗰個光環第15使徒嗰個使徒。哦，第16使徒，係啊，佢有個光環咁樣，係一個圈咁樣。但係唔係喎，嗰個可能我覺得好食喎。你諗下炸魷豉油魚圈，魚啊！嗰個唔係夠，唔係你似嗰次咩？你嗰次咩？豬炸咯，似咩啊？爛你冇同我講似炸洋葱圈啊？就係炸洋葱圈啦，炸魷魚圈。哦，你有冇諗過其實佢可能又係一堆識發光嘅蚊組成嘅一種嘢嚟㗎？嚇真係㗎！即係類似第一使徒咁樣咯。但係佢係純粹熒光，可能但係佢叫做子宮天使喎，應該係正。子宮味咁樣係啊， ，M 味。冇啦，
開聲未佢直徑1公里，點都有嘢食啦。雖然外形可以隨意變化。佢最後我覺得第16使徒佢食唔到嘅原因係咧，即係我幻想啊有啲咩生物係發光嘅咧，又係深海嗰啲生物，螢火蟲咯，同埋即係嗰啲咩熒光魷魚啊，或者嗰啲咁樣。或者螢火蟲都發光嘅，但我唔會想食螢火蟲咯。你爆即係我會邊啊？幻想佢由一堆哋熒光發到光咧，係因為佢哋有一啲身體入邊有一啲物質，有啲液體喺度令到佢哋發光。咁我會幻想嗰啲液體係苦嘅咯， OK，係啊，發咁俾光嘅液個體係苦嘅。咁而佢全個身體都係發光嘅時候咧，我就即係全個身證明佢全身都苦咯。冇嘢係食得落嘅。係啊，即係我連佢有冇藥用價值都判斷唔到啊！唉，佢明明遠睇好似洋葱圈，洋葱圈，即但係係我會話呢個就係一個糖衣陷阱。你望落望落好正以為哇油炸咁樣嗰啲正咬佢苦。其實如果你再近睇少少咧，佢唔 exactly 似洋葱圈，佢似一條絲咁樣咧。佢似好多菠蘿佢似披薩嘅菠蘿喺上面。同埋咧最核突嗰個位係咧，佢係佢嘅攻擊嘅嗰個模式係咧，佢捐落去你個皮膚底下。哇，好血腥！哦佢係啊係啊同你融為一體，即係我幻想佢就係嗰啲寄生蟲嗰啲咁樣，但係又識發光嘅。係咁真係好壞。 exactly 係啊，所以係啊，係唔即係你即係好似我哋依家諗下，我叫你食條寄生蟲落肚咁樣，係不可理喻嘅一個要求嚟嘅。仲要係發光，你媽！係發光嘅寄生蟲，你可以知道我而家先見到你而家係螺絲狀喎，sorry。喺邊度？係啊，整佢係扭紋啊，㗎。扭某紋扭薯條咁樣。白色意大利唔麵。得嘅，哦，我會形容為呢個係不能料理。唉，好啦。即係道德上我食唔到添啊！唔係都係嘅，都係嘅。道德層面上我食唔到呢樣嘢。係你煮俾人食，即係你煮啲寄生蟲俾人食，你都係一個好差嘅食飛蚊，可能有飛蚊症添。冇啦咁。係。好就係咁啦。好啦。呢個使徒之後第13使徒，第13。我冇記得第13使徒其實係咪類似一個病毒？定係其實佢係成部機喎？第13使徒咧，就佢我冇記錯，係咪類似病毒，然後之後佢 hack 咗落部機度啊嘛？應該係佢唔係電腦，佢唔係電腦病毒，佢係真係生物嗰啲病毒嚟噶嘛，係嘛？然後佢個生物係控嗰個就係制咗我講緊嗰部機啊嘛。 dummy system 咯，要即係佢係啊，佢就要俾 dummy system 打敗嘅，咁佢睇下先佢。真實個樣係咩啊？佢就係一個病毒，㗎然之後佢寄生咗喺3號機嗰度咯。你當係啊係啊係你當係感冒菌咯。感冒菌 EVA 3號你機運唔食輸過感冒菌程侵食，而且寄生咗喺3號咁即係機。咁即係 F 啦，唔使諗啦呢個，冇咁講，係啊冇咁講唔。使討論嘅咁 F 唔係，嘅一定係。唔係，但係你諗下你 EVA 點講好咧？初號機切出嚟都有血有肉，咁可能佢都有血有肉咧。但係呢個係一個即係病咗嘅病咗嘅肉病咗嘅 EVA 咯，係啊。唉，都係。唔係，但係如果咁樣嘅話呢，啲我哋喺第13使徒嘅定義唔係佢即係唔係佢入咗落去嗰部 EVA 度，而係個病毒本身啊嘛。係啊，都係。咁所以我哋就唔會話討論到呢個 EVA 呢部機好唔好食，而係嗰個病毒佢落咗去好唔好食。 EVA 嗰度啊，我想即係連埋嗰啲肉一齊食埋嗰啲病毒落肚啊。咁但係佢都係一個病咗嘅肉咯。即係係都係你又係肉即係又係係以一個料理僵屍肉咁樣咯，即係你又係街寶咯，係啊！你煮啲爛嘅肉俾人食，你個職業道德好差咯。職業都夠差。啱，公道。聽唔聽到啊？面七，唔好再煮啲爛嘢俾人食，知唔知啊？係啊，街寶肉咯，真係衰，又係可能街寶衰過街寶肉添啊！應該衰過噶啦。啱啱我哋話邊個係街寶肉啊？第8使徒。唔係，我哋講第3使徒街寶肉，但係第13使徒直情病埋。街之選，街之選。喂，係唔好咁講啊！街之選好撚正。係啊，冇咁講。講街之選係百佳旗下噶嘛？係咪啊？係啊，你又知，好醒喎。惠康旗下嗰個難讀啲咯，我淨係叫窮人牌咧，一直叫威之選，康之選，康之選。邊個康啊？康嘅喎。阿康當之選。黃之選
第14使徒，我睇下第14係咩先，有啲難記嘅。第14嗰個樣，最強嘅拒絕型啊！即係你嘅初戀女朋友。你唔好再係呢個就係俾阿邊個食咗嗰個，俾係俾初號機食咗嗰個，俾初號機暴走又食咗個紙巾使徒，因為佢兩隻手好似紙巾咁樣。廁紙使徒，但係佢做過啲咩？但係佢我已經唔記得咗啲畫面。佢嗰個次佢我俾啲畫面你喚醒翻你等等。好撚勁抽喎佢咁喎，佢好有畫面喎。唔係佢係直頭打到阿初號機瞓咗喺度，之後令到初號機暴走咯。哦，原來就係佢啊！屌，原來就係你啊！我啱先就係講佢，唔好意思。屌，原來就係佢呢條。喂，咁食廁紙咯，我哋廁紙哥，其實你覺得佢會有少少似魷魚咧？唔得，佢嗰隻手似魷魚脷啊，嗰啲唔冇肉㗎面。哦，都啱，都啱。佢唔係，但都啱係佢食落真係好似紙質喎。嗱咁樣你嗱，捲埋佢一齊提供少少劇情，提咦？供少少劇情俾大家，即係進一步討論就係咧。首先佢係最強嘅拒絕型，即係佢個防禦力係去到頂點嘅。即係我哋可以幻想佢嘅外殼係好堅硬同埋好厚嘅。即係 Temple 紙巾。係，但係咧，即即係呢個通常咧，我哋用一個即係美食嘅角度去睇咧，就係外殼好厚啊，又好堅硬嘅生物咧，裏邊嘅肉係越好食。係首先入邊一定係有好多肉去，即係佢要有好多肌肉去頂住呢一身嘅盔甲。咁即係首先我哋可以幻想佢係好多肉嘅喺呢個底下，一定係。Okay. 同埋咧，點解我知道佢好多肉咧？係原因係咧，佢食咗呢個0號機之後咧，佢係即刻變咗做一個人類嘅樣子嘅，個下身係變咗做人類啊，4肢咁樣，有手有腳咁樣嘅。咁佢睇得出嗰啲肉咧係肉質係嫩滑嘅，係毒係即係就係一個普通你可以幻想到肉咁樣。所以我嗱首先以呢個有冇得食嘅呢個考慮咧，佢係絕對係有得食嘅，個肉係喺度噶啦，係啊。咁但係咧個肉係咩味道咧？我就暫時未有睇法住嘅。我而家即係縱觀咁多嘢，我都覺得佢似廁紙，但係咧再聽埋咧就係一個好煙韌有肉嘅廁紙，所以你要幻想你屋企嘅廁紙好厚，而且好有肉，而且係 flat。但係佢可能係淨係佢手部嗰個位似廁紙啫，但係佢個身佢裏面係有好多捲埋嘅一個實滴嘅肉咧。我覺得都有機會，老實講，即係佢嗰個攻擊咧係好似彈弓啊、橡筋咁一嘢發出去咧，就界開人哋隻手啊嘛！即係同埋佢界得開，即係呢個 Eva 嘅身體部位，即係證明都嗰個位係好堅硬啊！我嘅幻想係佢應該係似佢應該係似唔知喎，似海帶。但係咧係好硬嘅海帶咁樣嘅感覺，即係好堅，你點樣扯都扯唔爛。都好有爭議性嘅就係咧，我 search 嗰條片咧就係佢後尾掹人哋隻手插翻，又可以再生翻啲肉，咁即係代表其實佢掹嗰個位裏邊係啲類似人肉咁嘅肉地嚟嘅，即係佢裏邊又唔完全係紙質。我覺得似海帶咯，係咯，即係啲可以重塑嘅一種質地啊。嚇！但係佢侵蝕嗰下，其實呢個係初號機入邊嘅肉嚟嘅喎。哦，唔關應該就唔係關對家事嘅。唔係對家14使徒嘅。咁啊，我要再睇下啲片咧，睇下有冇手撕佢嘅畫面。去睇。有啊，我 send 出嚟睇下。嗰條啱啱嗰條片就係有㗎，佢係即係好似一個海帶咁樣撕開佢。OK， 睇下。撕海帶又可以 weapon 一下，我覺得係手撕雞咁樣係咪？但我覺得係，我哋冇會大雞。我覺得係佢嗰個手部，佢就類似係海帶嗰種感覺。但我唔知個身係。咁我就算我假設個海帶唔嗰位唔食啦，但係可能佢個身體係真係好似頭先MyFace所講，係會有肉喺裏邊咯。係咯，唔肯定個肉好唔好食，但係有肉
喺裏邊係可以煮嚟嗱，食咯。因為嗱，但我啱啱 reply 咗何九之前冇耐前 send 出嚟有一張相咧，就係我哋討論緊嘅呢個視圖啊，即係係你見到佢係有人類嘅四肢嘅，佢係係嗯，我有即係佢係波添喎，你認真係。即係肌肉骨架咁樣係運作嘅。咁有肌肉有骨架嘅生物，我相信即係哺乳類咁啦，即係哺乳類就唔會差得去邊嘅，所以佢一定係去唔到 D tier 以下嘅。即係我哋可以考慮就係由 C、B、A 咁樣考慮。我覺得佢去唔到 A 同埋 S， 所以係 C 同埋 B 中間我 feel 到佢係。 C 同 B。基於咧，我見到因為佢嗰張圖有個波喺度咧係硬，所以我可以俾個 B 佢。唉，你因為見到對奶咪俾個 E 佢唔係啦。咁要攞嚟食啊！我講緊，應該係有奶飲肉，係咪應該係唔錯嘅，至少。好亂喎，係嘛？同埋咧，講起呢個有力咧，我會覺得可能咧會似馬肉嘅質感，即係都係你有冇食過馬多肉㗎有就係啲好多筋嘅嘢，但係就好多筋就未係因為好有力，好多肌肉咧，咁佢哋啲肌肉纖維就會化成好多筋咁，但我記得其實馬肉係咪好韌嘅？好韌嘅，但係係應該係多筋嗰啲咯。係啊，但係就唔會話好難食，所以係可以因為我真係淨係食過一次，我都唔係好記得咗。係啦，就係唔係話最好食嘅刺身，但係佢冇 S 冇 A，但係都有 B，所以我希望大家都可以支持 B 嘅一票。去支持派老議員嘅一票係嘛？好。有開傳多，而家幾多秒？而家1個鐘44分，好 cut 咗佢先，講下笑算啦，我唔理啦。遲啲冇人聽係咪先遲啲 po 我個身份證出去算。唔緊要，得嗰5個觀眾會知道你個真名係咩。 OK，同埋融合呢個 MyFace 講就係啊有力，就再加外邊都似海帶都盔甲。咁所以我哋剩低嘅係第17使徒，第11次係朱芬啦，第18使徒係唔記得咗。就係我哋啦，吓？係嘛？就係李林啦，人類就係呢年啦，就係人類啊。TV 版冇直接聲明，但係後來喺同朱芬嘅談話裏邊就知道李林就係我哋嘅。佢點解要咁我哋要問下黃秋生好唔好食？哦，佢唔得喎，黃秋生佢啲都係有加工做叉燒嘅喎。咁你唔係李林黃秋生冇食過嘅，朱芬一樣咯，即係其實。咁咪即係 S 類咁啊？係嘛？但係因為嗱應該咁講，好自戀啊因為佢係朱芬，所以先擺 S 嘅啫。即係如果普通人類可能 A 咯。我而家揾下人類形容。你會唔會想食李家超啲肉？喂，定我哋揾太鞋啊！應該會太鞋咯，老我哋揾個最頂嘅人類嚟，我哋揾個最頂嘅李林。食人最頂嘅李林係邊個喺度諗下先？認真字係咪？最頂嘅你係嘛？可能 Kendrick Lamar 咁咯。即係 random，確實係。食哇，佢應該勁最喎。頂嘅李林係邊？哎，我最頂嘅李林揾到啊係，百度有個人叫李林，揾到啊！大家可以參考下呢個李林。好呢個李林咧就係畢業於同濟清華大學，係比特幣交易平台火幣嘅創辦人。佢叫李林，呢個都幾頂喎，呢個。你呢個真係好 random。但係佢都係李林。唔係啊，佢人類嚟講都幾勁啊。李條賓州可能喂，好勁非喎！執行董係嘛事？你食過係嘛？OK。咁咯，咁如果係即係嗱，不過咁講啦。你如果一個人類啊，你成日都又吸煙啊，又飲酒啊，然之後可能又喺個都市嗰度生活啊，吸好多廢氣啊，即係就正如個海產嘅道理咁咯。係啊，你個人係唔好食嘅，應該就所以好視乎就係、即係好似我哋食牛咧，都有分嗰啲咩草字牛、谷字牛咁樣嗰啲。即係係所以脂肪所以李林咧哇頂咧就 depends on 嗰個人本身，即係佢個人佢嘅生活如何啊？係又啊，係要拉個平均嘅啫。即係咁啊，平我俾我肥人應該都會有煙有酒，係咯 C 啦，中咁啊平 C 咯，C 咯好。似有個theory 就係講話同類食同類係唔好食噶嘛。
有冇聽過真係啊？紅我冇聽呢個即係可能獅子食獅子都好少食翻獅子肉，因為可能獅子覺得唔好食咯，獅子肉係。你佢哋但啱係佢否？其實點解有個咁樣嘅 theory 嘅？點解會同類食同類會覺得隔離飯香我揾下先，我揾下先。我純粹同我有類相食，呢個係我認得有啲好奇。有呢個同類相食嘅 theory 可以上維基有一個。同類相好啦咁我思女嗰度擺凌波麗啊，唔係喎，凌波麗唔係李林，佢應該唔係，佢係複製人。凌波麗係因為佢係凌波麗，所以一定係好香。係啊，所以冇得好唔公平，如果佢擺 C 啊嘛。明日香咯，同類唔得相唔得，呢啲太好食啦。唉，算啦，我都係擺翻中國李林、中國李寧、中國李林。明日香啲屎都好食係嘛？ What the 嚇 fuck？點都好食㗎佢。唔好啊，屎真係。亞洲，冇亞洲啊，冇啊，亞洲冇啊，冇亞洲。就算你我去女神我都唔食啊。嚇你要你人你真係太有原則啦。唔係因為女神係唔會屙屎噶。係喎，尿咧，你飲唔飲咗尿？你知道女你神就唔好同我講係女神。靠我咁樣講跑步嚟排出水分。冇咁樣，嗰啲叫聖水。係咯，我諗起之前有個 crossplay，跟住話咩大熱天時喺東京度係啊，哦， Cross- 東京鐵塔啊嘛，即係佢係勁多汗啊嘛。係啊，係啊，佢跟住嗰啲人佢話 cos 明日香，佢係要着住緊身衣啊嘛。係，跟住一勁多汗啊成堆留言咧，屌鳩翻啲就係我哋呢啲人。你啫，咩屌我黐線，你啫我就好啦，你啫，你唔好係你唔好代表我。好男啊，話你話我哋啊，話我唔代表我。即係我覺得呢啲話要飲汗水呢啲咧，都係冇抗力啊嘛。係咁，即係其實都係冇錯嘅呢個論點，但係冇辦法，嚟㗎，即係你諗下。即係我哋都要接受一堆人係接受唔到呢啲，李林要擺喺度，唔係你諗我會擺 C。說你中意啦。好， OK，好啊，呢個 TS 啊，就咁睇 OK 唔錯，哇，終於好多 FT 啊。基本啊，唔通個個都好食咩？屌，嚇，我以為個個都好食㗎。我都以為個個好食，有啲失望。好啦，我哋嚟，好我哋嚟宏觀睇一睇啦。宏觀睇睇，宏觀睇一睇。我覺得世界觀世界。我覺得 A 至 C 嗰啲全部都可以變，可以雞薑葱啊、爆香啊，然後炒啲可能炒啲芥蘭或者炒啲魷魚或者炒啲西蘭花落去，又可以當大排檔嗰啲樣出嚟俾人食可以。你即係 A 同 C 啊？ A 至 C 係啊，呢啲就點煮都好啦，好食嘅。S 嘅話，基本上真都好食嘅。咁我俾翻啲薑葱圖。我而家就咁睇係，我係真係覺得第六市道係可以整成一個我哋平時會食嘅嘢咯。可以啊感，覺上，你就算咧同人咪就係 S tier 第三個咯。 OK，係啊，因為佢真係似一個海鮮咁樣嘅。你就算燒烤海產應該都會見到。海產類，係啊，係，即係可能啲下酒菜啊，酒菜，啲酒係 LCL 係咪攞藥？係啊，啲米攞去藥佢。唔係啊，我嘅 LCL 就係 beer，你嘅 LCL 係寶礦力水特，我嘅 LCL 就係酒。我係分，我係新地鹽水啊！係隨便你啦。嗱咁咧，我覺得嗰個試圖咧，我會好適合嗰啲 BBQ 燒烤嘅，係啦，即係好適合咧。有個類似安德尊嘅人話咧，就係喂咁啊，大家好適合喺 TVB 大結局嘅時候會攞大家出嚟。燒真係俾人燒我拍嗰兜好似娃娃魚咁，你講到，冇懷疑。咁但係真係有人食嘅喎啲大陸呢大陸好多嘢都食嘅，真係唔講。蝙蝠。安德尊大嗌，好再食多次天使啊！我帶咗天使，然後所有人都拍手鼓掌，之後嚟個大結局。祝喜就係你啊！食咗雞贊仔啦，好嘢！哇，正啊！紅火一定要食喺自助餐嘅。紅火
係紅火。好。咁你哋會點樣誒想點樣食呢個豬糞啊？如果佢係 S，豬分啊，人體性係咪條撚將啲嘢切咗去擺喺 S 豬分個碟度，然後食完瞓飽，跟住就肚餓就食埋隻碟佢咯。我會想食豬分係可能聽住佢彈鋼琴嘅嗰啲音樂嚟食咯。哇！佢一路彈一路人體性啦，不如我會好似個舊 TVB 舊 TV 劇版裏邊嗰個拖毛機咁樣攞住幾分鐘跟咗落肚。喂，你睇下我回家都有表演人體性。屌，我哋唔好講啦，學咩啊？我等先，我唔好嘅。有嘅真係有嘅，真係有嘅。唔係係啊，點要攞塊嘢墊住啊？仆街！咩嚟㗎？冇啦。之後啊，莉莉絲嗰啲唔講啦，嗰啲點食都好食。唯一比較多爭議係 LCL 汁可唔可以整成豬紅或者人紅？可以，可以啊。咁我咩哋乜嘢都加啫，嗰啲啫喱粉落去應該咩都做到。家姐，加啫喱粉，哦啫喱粉 OK，你唔好成日對家姐有幻想。我保持沉默，我晒乾咗沉笑默。咗一笑咗一萬嚟之前律師回收標題。 ，Say that again， 我晒乾咗沉默。 Fantastic， fantastic。Say that again。guys I think we got it。之後，咁其實而家供應最難食就係嗰個泥膠同埋胚胎。係啊，我鴨仔蛋，鴨仔蛋真係，哇！我今晚噩夢啊，真係。今次真係踩過界。屌，踩過。不如我哋下次揾佢出嚟啦，好唔好啊？揾邊個咩啊賣 face 啊？我應該搣埋咯。我我早兩日 share 出嚟嗰個，佢冇撚新嘅，其實佢。佢算係喎。係嘛？唔係我覺得唔係佢應該係一段時間冇出過 po，然後之後佢最近先出咗一個啫嘛。係咯，好撚頂。佢應該玩過一段時間㗎，佢好撚頂尖我想講。我都覺得，不如我哋攞個 schedule 出嚟。嗰條有頂尖。或者我哋乜你下次揾咩揾佢咯。嗱，但係點都揾一次賓州景象嘅，我想，同埋牛奶。要，賓州警長要啊，我覺得。係牛奶就牛奶都要佢嗰邊個社群不過好撚我有講其實我有啲，我唔肯定牛奶會唔會佢而家忙緊 DSE，啊，不過係喎，屌，等佢忙完先咯。係我唔肯定。牛奶賓州警長不過景咩象牛奶佢今年考啊嘛，唔係咩？好似話。係啊，佢係但係賓州警長應該可以，我可以揾下佢，我可以再好啊驗佢一次。佢話呢個係性行為邀請嚟㗎。緊急性邀約啫，屌我哋真係唔係要性行你係咁啊，揾你佢。要記住係緊急性邀請，唔係緊急性邀請。 OK，你理解嘛？子生性病。我咁樣冇會㗎喎，係嘛？咁啊，今集就差唔多啦。咁啊，多謝各位觀眾聽咗2個鐘嘅野味，點改好啊？標題我唔知。野味新世紀福音戰士迷宮翻 edition。新世紀野味戰士。新世紀野味戰士好。 OK，我買新世紀野味戰士。跟住標題，我整啦標題封面就係有Mr Beast，跟住後面就打個格仔嘅餸咁樣。喂，不如整張 P 圖可唔可以係唔係喎？定係你 key 都市閒情安德尊同埋李金聯師傅後面喺度。我知你 and thousand dollar ever。喂，同埋咧個封面咧應該一係個中國廚師 VS 14個14個天使知道個封面係盤菜嚟嘅，將所有使徒全部烹晒上去。 P 晒落去。係啊係咪要整嗰個？我講嘅好似盤菜亂食。係啊，咁所有1至13使徒擺晒上去，包括李林。好，好，咁我哋就今日差唔多啦，冇嘢補充。我冇嘢補充。個袋啊！
有可能要講下，就係即係以上嘅 tier list 咧，都係根據我哋口味排出嚟。即係係或者有人中意鴨仔蛋，或者有人中意食鴨漿嘅味道。有人中意食魷魚圈，有人中意食雞嘅身材咁樣。哦，啱嘅，不過啱嘅，我哋鴨仔蛋咪，但係其實我哋都係跟普世價值口味啊嘅各有口味各有不同啊，係啊鹹魚青菜各有所好。係啊。如果你哋覺得有啲乜嘢唔同嘅意見，可以喺下面 comment 嗰度留翻啊。係啊，同埋最重要嘅就係我哋要需要更加多有人食過鴨仔蛋嘅人嘅食評，可以擺喺留言嗰度。我以為你打算可以整叫啲人推介攞啲乜嘢系列嚟整呢一個 T S， 地我冇錯，屌你老母！如果你話 jump scare 咁勁咁彈出嚟啦，仆街！我防啊！屌你老母！咁其實你下一次跟住你露你條賓州上出嚟，我都避唔到，其實我都可能佢冇而家 Google 揾一隻曱甴出嚟咯，我會彈到仆街咯。唔使驚，唔使驚。冇，我有撚驚，我唔睇直播啦，唔使驚，我排晒。好 OK 害怕，我係好害怕。係咯。可能下個睇下有冇人想講其他關於系列性嘅 tier list，即係可能你中意講溫和啲嘢，講出前一丁10隻味嘅 tier list 又得。係啊，或者你想米奇老激進啲味邊個最撚好屌嘅就得。你想激進啲嘅就揾所有 Mima 嘅 tier list。哇，好咪有喎！人整過咩？吓咩？有人真係整過咩？我唔知啊係屌係咪 fan 哥定好似係係 fan fanboy 整過？fanboy 整應該 fanboy 整嘅樣。屌 fanboy 整係整個係跟 tier list 咩佢係啊？fanboy，整係跟但係佢係 fanboy 跟整應該係民族性嗰啲講啊。唔係啊唔係，我記得 fanboy 整係好似係跟嗰個類似嗰啲咩好似桶類似咩強姦嗰啲咩指數政治版圖咁樣整噶嘛？佢好似即仆街。係咩個政治版圖？你一邊係左一邊右，之後類似有唔係但係個我知係講咩，但係佢除此之外都有整一個 tier list 係擺晒我哋所有人嘅，即係例如嗰啲唔好笑迷因啊，就擺我啊或者面柒之類。但係佢係咪 delete 晒啦？佢個佢似 delete 晒啦 ban 咗定點啊？但係佢真係有整過，佢有整過 tier 有 list 㗎，佢有㗎，佢有排你而家我真係冇乜印象。叫佢上去你屋企度。喂，其實 OK，其實有機會我都想揾埋唔係 MyFace，已經揾咗。我都想揾 fanboy fanboy，我覺得你揾唔到佢咯，我想咯。你可能成幅拉失蹤人口文字溝通咯。失蹤人口嚟嘅。買fanboy 喎。唔係啊，佢係我覺得佢似係會你得閒會喺網上蒲頭，但係你喺現實中係個失蹤人口，你唔好揾。哦，佢係一個謎我希望有啲佢成 friend 個存在就係一個 friend 謎可以揾到佢啦。佢咪有人？講啦咪有人？好似係咪有人現晒識佢噶嘛係啊其實係我好神秘啊佢我就係 fanboy， ？Holy shit！好大隻啊！邊條賓州你睇？冇啦，我求你。就咪等先咩？你咪你上次啊？屌阿 Min 七，你上次揾嗰個 friend 咧？佢係識阿 fanboy 噶嘛？嚇佢講過咩？冇啊佢好似話佢係見過 fanboy 啊嘛，佢知道你識佢真樣咩？ ，fanboy 見證人，哇咁你恐嚇！咩？我個 friend 佢好似唔識 meme 喎。你上次揾嚟嗰個啊嘛？打機嗰個唔係咩啊，咩咩？唔係啊，唔係啊咩讀 fire 嗰個啊？嗰個啊，哦，你講佢啊，我再揾下啦。佢都唔係好似唔係好想上嚟啊。佢都係咯，唔係，我意思唔關事啊！我意思係佢係話佢識，好似有見過 fanboy 啊嘛。再試下咯，再 friend friend 揾下啦。哦，OK，其實anyway，唔係其實唔係我意思，我唔係。如果你話揾佢，因為我為你講，我上次打機好撚高嗰個 friend 添。唔係嗰哦個唔係哦唔係嗰嗰個，雖然都喺 Fine Art，佢有收 miner，我都中意。但係嗰個唔佢應該唔係有玩 meme 嗰啲噶嘛？你係純粹你係佢同事識啫，係啦，唔關。啊，係啊。哦 OK 好啦，咁我哋唔係如果你講嗰次揾花嗰個讀花嗰個其實我冇乜話特別想同佢錄。你如果你問，其實如果 friend on friend 嘅話，點解唔直接揾啊my fanboy？揾 fanboy 啦，我哋咩即係好咯，好啊，我哋三個一齊 DM 好啦，係咁，我哋就好啦轉頭翻嚟，我哋係也平轉轉轉 yes，我哋下次我幫再返嚟埋 face 埋。
邊。好。